成身都係長頸鹿毛啊！而家我哋嚟到呢個第2站嘅打卡點，就係呢個嘅 After the Ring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，歡迎嚟到港式泰文，我係 Crystal นะคะ。我哋咧就畫晒報晒，但係 OK 嘅。唔緊要，坐呢個位啊你。第一個位，梗係要去廁所先。Excuse me, where is the toilet? After enter line. Okay, thank you. 我哋去咗廁所先，好急。係啊，而家呢一刻咧，我唔可以講呢個嘅泰文，因為講泰文咧，次次都中伏啊頂！一定要做遊客，我而家係一個遊客。小店連呢個嘅廁所位都有得打卡啊！ And this one. And this one. 咁你問佢係咪真係會應該係。係啊，特別都話跟住你識讀嗰個泰文㗎嘛？你問下。係嘛 This one is a man come from。啊！終於識佢泰文。shrimp 呢個咩 Shrimp cake。fried shrimp cake。係邊邊有台，你哋想唔想住？住咯，我唔識英文喎呢個。大晒嘢啊！呢個那边就会很贵的，佢都可以吗？普通話都得嘅咯。一有位佢哋就轉咗個地方俾我哋。介紹下呢個啊，係。呢個叫 Mancom。咁咧，就俾啲食嘢嘅。以前阿太姐介紹嘅呢個係泰國傳統。邊個泰王都係食呢啲嘅，泰國皇宮小食啊呢個。烏蠅紫聽蘇，到你話介紹緊泰國王，烏蠅紫蘇有3而家。我嗰陣時食就冇柚子嘅。佢係咪啊？應該係米粉嚟嘅。係咯，擺飯。就3蚊幣。我冇啊，我冇呢個功能。我冇標啲 burger 嘅，知嘅。成餐飯好難專心，因為實在太多烏蠅啦。俾大家睇下奇怪嘅角度啦。係咪好迷咧？大家咁呢間餐廳咧就係一間打卡嘅餐廳啦，咁就可以撐船仔啦，喺呢條河度周圍走。咁咧打卡出嚟嘅角度咧係靚嘅，咁係有 feel 咧，全部嘢都咁只要咧食夠100匹嘅嘢食咧，咁就可以去撐船底噶啦。但係咧就要食完啲嘢啦，先可以去撐船噶。咁咧而家就食到七七八八啦，咁就可以準備撐船噶啦，係咁多啦。我哋轉頭撐船見，拜拜。坐到4個人應該唔會坐唔到嘢嘅，啲外國人都應該坐到噶。我哋可以落船啦，確觀卡。我哋落船夫。夠快啦！真係快喎 ！EA Sport 真係快，有啲研究啊！龍舟隊真嘅。如果我咁樣一齊參會點啊？會轉個圈彎咯，會3公里，佢話佢喺盡頭等我哋喎。好正喎，扎跳招去食哦！船夫，你需要我嘅時候請出聲，我哋係一齊行嘅，我哋友誼小船就嚟反噶啦。應該差唔多啦。你咁樣會漂住啊，就更加會。我係一個好好嘅副駕。咁樣個角度會唔會靚啲咧？差唔多啊，呢個就見到講落去最多。踩住先，係波兒叫。好，360。哇！
哇！我 feel 到咧，好似有啲聖水飛咁喎。係咁噶啦。OK，摩打都係咁噶。係啊。係咯。哇！有人喎！哇！2條喎。有人啫嘛，香港都有。唔係，又翻去定點啊？佢好想去逼士，佢好想買手信，佢有好多嘢要做，佢又要執嘢。呢個都係另一個打卡點，就係千秋。而家啱啱好日落，我哋影埋呢張相就即刻翻去市區買篋買手信啦。咁總結一下呢間餐廳咧，其實嘢食係估唔到係咁好食啦。咁食完嘢之後可以撐下船、打下卡、玩下、超下咁樣啦。如果坤真係去咗北壁虎嘅動物園，有準備翻曼谷嘅話，咁就可以嚟一嚟呢間嘅 cafe 打下卡、食下飯啦。佢嘅位置就係翻曼谷嘅路線係會經過啦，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順便嚟一嚟呢間嘅 cafe 度打卡啦。我哋翻到市區啦，咁我哋去完壁試買手信同埋買篋啦，咁你放低晒所有嘢喺酒店之後，我哋直接去咗呢個嘅，我哋去咗舊嗰個 job fair，咁我哋周圍行下，揾下晚餐食下啦。啊，好酷啊！咩啊？咩嚟㗎？同啲係芒果味。似係嗰啲 friend 喎，仲有人 creepy butter 嚟喎，butter 嚟喎，即係蛋卷咯，超級大個，哇，好型喎！可以啊，40 OK， 你試㗎嘛？我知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哦，好薄啊！蛋卷咯，唔係喎，有餡喎。係啊，OK 喎，1包啦，不如試下。買唔到翻去，好想買俾希你可以買呢個㗎，一壓落我啲冇啦。咁啊係。輕 carry 嗰輕 carry 咯，要自帶掣咯，好好味喎。 D-box 100匹㗎，可以夾我知啊，希好中意食蛋卷啊，因為好味。我哋買 D-box 咯。係咯。跟住咧，而家可唔可以食一波先？我哋食一個 box， 跟住你一個 box， 我一個 box。好，就咁。好。OK， our free 卡 promotion 喎，而家好味。咁就買咗第一樣嘢啦，你哋。係喎，超快，10分鐘都冇。辣太茶。同林欣要買太多手信啦。啱啊！太多 friend 了，妒忌，羨慕我恨。係啊，打卡一流喎呢間。芒果沙冰，有榴蓮沙冰喎，有橙汁。榴蓮係咪掛榴蓮？真嘅喎呢個芒。係啊，識得㗎。係咯。但係榴蓮係咪掛榴蓮㗎？係啊。真㗎？係咯。哇，咁幾過癮喎！我唔想拎住。話咩？我要芒果糯米飯喎，好似好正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อยากถามว่าปิดกี่โมงคะ11ใช่ OK ค่ะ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11ตัวจ่าย魚蛋啊！ข้าวเหนียวมะม่วงค่ะข้าวเหนียวตอนนี้ยังหมดเลย 冇晒啦。哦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拜拜。尷尬。尷尬的，仲要翻豬頭食添我哋。唉，哇，豬肋骨喎，好似好正喎，流口水，因為我實在太肚餓啦。但係咧，唔知點解冇人幫襯嘅。係咯，可能佢唔係豬嚟，可能係。大家有冇睇過呢段片啊？呢個都係咩咩？我媽卡西喎，幾過癮喎，真係的出食喎，真係好自由咁樣斟。佢唔使做嘢啊！你望佢齋打機，都幾乾。哇！正閃靈靈喎依家。呢個蟹夾蟹，係啊係冬甩啊！呢個好似好正喎呢個，好正，好正喎！俾錢咯，呢個。呢個係咩味啊？呢個 Original donut set。咁呢個係咩啊I think it's a milk。 ？Is this milk？ Yes, OK。你哋想食咩味？好似呢個夜市好啱你喎。係肚餓啊嘛。哦，OK。哇，幾特別喎！跟住再俾個煉奶醬你掂。哦，齋錯。好，我哋已經有第2樣嘅食物啦。哇，
呢個咩嚟㗎 ？ice cream。哦，呢個鱷魚肉喎，食啊，俾錢。鱷魚肉喎，你今日摸完佢啫喎。好平嘅啫。咁你再行咯。鱷魚喎，係啊有啊，烤串嗰啲咧，烤串嗰啲咪就係嗰啲鱷魚肉咯。夾喎好，哇，係 RGB 嘅顏色啊！哇，好冇食水啊！你沖嚟我面。係咯，我唔要下次我乜都唔，跟住整翻啲葱，係啊。你玩人哋嗰啲點令令，我哋加翻啲魚餅落去啊！咦，你會唔會沖咁？如果係啊，但係沖係咩啊？哦，食嘢啦。淋。我唔知點樣拎佢出嚟。係爭芫茜葱咯，但係佢係我覺得就唔係好食嘅陣時。可以叫佢俾嘅，佢話分開俾都得。得。你同佢講話你想要，但係要個杯得唔得？要個碗得唔得？哦。即係 excuse me， can you 芫茜葱係咩啊？ผัดชีใส่ถ้วยได้ไหมคะโอเคค่ะฮะ要唔要辣啊？辣椒นิดหน่อย好啊，นิดหน่อยค่ะ買啦，俾大家睇，好熱好熱好熱，呢啲先叫排骨㗎嘛，上次嗰啲肋骨脊椎，但嗰度得骨㗎喎，嗰個冇肉㗎喎。冧咗嘅咧，砌翻上去。過去先砌翻去。好味。呢度夠鮮夠濃。個汁好正。同埋嗰間係龍江堡。食飽啦，我哋再行下睇下有啲乜嘢啦。呢度11:40，勁早收工，咁都收到7、8、8。誒唔係喎，其實喺前邊嗰度啫喎，呢度冇乜嘢收。呢度衫褲鞋襪。哇幾 Q 喎，比林寶大。ประมาณ5 กิโลค่ะแมวค่ะอันนี้ชุดไทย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คะ790呢個好靚啊，老姨。俾林寶着會點？唔知喎，但係好靚喎。好靚啊！呢件790喎。哇，好貴啊！好貴啊！喂，你買俾咪咪啦你，但係林寶同馬莎好靚。咁今晚係 Sugar Plum Plum 最後一晚喺泰國啦，咁我梗係要帶佢哋坐嘟嘟噶啦，係咪先？泰國最有特色嘅交通工具啊！咁如果我哋用 Mita 坐的士嘅話呢，70蚊其實就到我哋酒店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幾多錢呢？我哋一架嘟嘟250蚊嘅，但係我哋甘願俾150蚊去坐依程嘅嘟嘟嘅，因為佢哋架車改裝得好靚。聽下佢嘅喇叭，睇下佢後面。最後睇埋佢成個車改裝成點，哇！真係好靚，佢啲燈加得超級靚，尤其是呢個後邊啊，不得了。咁我哋總結一下，我哋今日去咗邊啊？今日我哋係第3日喺泰國噶啦。咁我哋去咗邊呢？我哋朝頭早好早起身去咗呢個嘅北壁虎動物園，同長頸鹿呢個嘅屍殺列車影相啊。咁翻曼谷嘅途中，我哋去咗呢個嘅 After the Rain 嘅 cafe 度打卡啦。食完嘢仲可以撐船仔去影相噶。咁其實我哋翻嚟市區嘅時候呢，我哋去咗 Central World 對面嘅 Big C 度買嘢啦。咁買篋同埋買手信嘅。咁圖係冇錄到嘅呢度，大家都冇乜興趣想知我相信。咁夜晚梗係要去行下夜市啦。咁我哋就去咗酒店附近嘅 Job Fair 行下啦。咁順便食埋晚餐嘅。咁順便買埋一啲泰國先有嘅大自然產品啦。咁後生仔都想試下究竟係啲乜嘢啦。咁合法化，咁試少少應該冇問題嘅。最後我哋坐埋 Sugar Plum Plum 想試下坐嘅嘟嘟，咁就俾人劏啦，劏得嚟開心嘅，因為架車真係好靚，就完咗今日嘅行程啦。
泰文嘅嘟嘟咧，其實係嘟嘟，咁就唔係嘟嘟嘅，咁留意翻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啦，咁大家又中意邊個行程呢？喺樓下話俾土聽你中意邊個行程啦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嘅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 share 埋俾你個朋友聽。哇，原來泰國可以咁樣玩噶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薩瓦迪卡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就記得撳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啦。咁即係乜嘢呢？就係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咁訂閱呢係免費嘅，記住係免費噶，撳一次好啦。之前你撳咗就唔好再撳啦，因為你就會退咗訂噶啦。咁樣撳完訂閱掣之後，可以撳埋隔籬嘅叮叮鐘。咁個叮叮鐘嚟講呢，就對於圖呢啲無定向製作者係非常之有用噶。一出新片嘅話，就會有專人通知大家圖出新片啦。咁就可以快啲撳入嚟一齊睇。咁如果想學泰文嘅話，可以去翻圖嘅 IG 或者睇翻圖之前嘅片，咁就可以學到泰文噶啦。咁圖嘅 IG 就喺度，咁就可以喺嗰邊揾到圖啦。咁可以同圖1對1傾偈都冇問題噶。咁我哋喺嗰邊見啦，又或者等圖下一段片啦。係咁先，薩瓦迪卡，拜拜。